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我今段片咧就係想同大家介紹翻今日嘅收穫品啦，係啦。咁其實我都冇拍片都有成個禮拜啦。咁因為我都喺個啟示都講過話，我係病咗啦。咁其實我上個禮拜就有 camp 嘅，咁即係有去旅行就去 camp，咁但係我冇去到啦，病咗，咁我好傷心咯。係啦，唔好講呢啲廢話住啦。咁係啦。咁大家見到我播呢個 background 嘅歌都知道係啦，咁今次就係介紹係啦最新一彈嘅餅卡啦。咁我咧就買咗4包啦，係啦。咁咧首先介紹咗 packing 先啦，咁俾啲光先，係啦。咁佢個 packing 就係第二彈嘅，即係算係劇場版第二彈嘅一個餅卡啦，係啦。咁佢就寫住 The Scradaloo Movie 啦，咁佢個封面就係 Sunny Day Song 嘅，咁佢今次出嘅卡就係曝光啦，係啦。咁佢後邊就有張特別版，咁特別版嘅卡今次就係 Sunny Day Song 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擺喺度先啦。咁我買咗2包呢一款嘅，咁跟住買咗呢一款嘅曝光同埋 Sunny Day Song 合體嘅嗰個款啦。咁後邊都係咁樣噶啦 packing， 咁但係呢隻就粉紅色嘅，都係一樣啦。咁我哋買咗2包嘅，係啦。咁我首先就係啦開封咗第一包先啦，係啦，有啲緊張咯。我會眯埋眼開封嘅，咁所以就係啦開緊啊。咁我係確定我自己未開過啦。咁其實佢得翻好少咯，好傷心。咁我會擺喺度啦，係啦。咁係佢都係有塊餅喺入邊啦，有塊餅喺入邊嘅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就係咁，真係中咗。睇先啊，咁真係中咗呢個 Story Card 第11話啦，係啦，咁唔緊要啦，係啦。跟住就開封一包曝光啦。其實我感覺到自己一定唔會中到一啲好卡，咁唔緊要啦，唔好諗呢啲嘢住。如果我見到就值得嘅話，就應該有。好。係啦，咁好，咁就係中咗，應該係燙金嚟嘅，我估係啦。咁就1、2、3，係咁樣中咗 Kotori 嘅燙金啦，係啦 Kotori Minami 嘅燙金曝光嘅，係啦，都好開心啦，係啦，咁都勁開心啦，係啦，咁勁好啦呢個，好開心，係曝光，係最後一張曝光。其實我想要我送俾佢而家係同 Marky 一樣個推送。係啦，咁跟住就開封第3包啦。哇，勁難開喎呢包。好多餅啊，你點算啊？係，咁就係中咗，都係人物卡嘅。係咁，就係 Ninja 啦，係啦 Ninja 嘅都好，係啦，咁就係2張 Ninja。點解俾個 Ninja 我？咁嘅 Ninja， 好唔緊要啊。咁最後一包啦，勁難開喎呢包，咩事啊？係，咁都係中咗，都係中咗人物卡嘅。係咁就係行下我啦，咩事啊？係咁就係花林，喂，咩事？係啦，咁就係呢度，係咁就，冇我頭3推，唔緊要啦。我冇乜頭3推運咯，其實。冇乜希配運，又冇乜海味運，係啦，咁都好啦，其實
冇理佢啦。呢條條，我哋有咁多餅啊，點算啊？未食晒，有好多餅啊，係啦，唔理佢啦。係啦，咁我都介紹咗今次中到嘅卡先啦。咁其實我一見到呢個封面就知道係中人物卡啦，但係估唔到中咗花冧嘅普通卡咯。係啦，咁就係花冧嘅啦。係啦，咁呢啲我都一定會自留㗎，因為光嘅嗰一套真係好靚啦。咁咧，首先介紹下花啦。咁花佢呢隻款係勁靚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佢有佢嘅 Sunny Day Song 嘅嗰隻款嘅相喺度啦，同埋佢自己嗰個 feeling 嗰個係嘅。呢搬走先，勁多餅我唔知點清係咪先？咁係啦，咁就係呢個花。跟住佢呢個都，咁跟住咧呢個咧就影咗Min 嘅呢一個綠光嘅嗰件衫，同埋 Hello 嗰個首歌啦，我唔記得咗首歌叫咩名。咁跟住就中咗一張燙金卡啦，咁就係 Kotori 嘅 Kotori 嘅燙金啦。咁後邊就係咁樣嘅。咁佢呢度就有兩款都唔係Sunny Day Song 同埋綠光嘅。咁跟住就中咗一張嘅 story 卡啦，係啦，咁都係啦，好開心啦。咁即係呢4張嘅，係啦。咁今次呢段片呢，就係去到咁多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段片啦。咁我哋下段片再見，拜拜。